What is probability？雖然望落去，哇，有啲未讀過 A-Maths 或者 Pure Maths 嘅，更加唔知講乜嘢。一見到呢個 limit 啊，n 啊 tends to infinity 嗱，我讀 A-Maths，我讀 Pure Maths，對於我嚟講呢好簡單嘅嘢嚟嘅。但係如果唔讀呢數學嘅時候咧，你覺得哇，呢啲一望到即刻好似好深咁樣。但係其實呢個就係真實 probability 嘅意思啊。P 就係叫 probability 啦，E 就係個 event 即係會出現發生嘅情況啦。N 呢度已經講 number of trial when 嗰個 event 咗佢即係嗰件事，譬如嗰件事叫做我嗰個投資係10% 以上嘅，OK OK，而 N 就係 number of trial，即係由你試過好多次之後嗰個 trial。佢呢度講緊個 N 一定要 N 要 tends to infinity，你先可以揾到嗰個 probability 嘅。OK，所以其實呢一樣嘢就已經淨係得呢句就已經踢爆咗好多人講嘅任何勝率啦。你個勝率有幾多？好多人成日都即係你其實你即刻去 Google 去 search 9成勝率、8成勝率或者80% 勝率、90% 勝率，大把喺個 search 走出嚟。我特登要講中文添，你用呢中文詞 search，我想講呢全部都係一定係假嘅。因為我一陣會講真正勝率係幾多，係咪先？所謂90%、80%，如果用呢個真實嘅 probability 嚟講，即係話，當呢個 n 係 tends to infinity，number of trial 1萬次之後，或者10萬次之後，或者100萬次之後，佢嗰個勝率啊，即係贏嘅機會，1萬次嘅話有8000次，如果80%，如果九成嘅話9000次都係會贏錢嘅。呢樣嘢梗係根本我上講冇乜可能嘅，或者有啲係95%、95%勝率添，不如99啊，好冇99.99啊？其實又唔吹嘅呢啲，其實根本呢啲數字得個講字啊，即係有冇啲咩消委會係叫做咩啊？產品説明條例啊，嚇去 complain 下，亂噏嘅咋，銷售嘅亂噏，唔係真實地知道咩叫 probability。就算我話，我都以前成日都講啦，有條友 show 咗10單 trade 俾你，10單 trade 9單都賺錢，我一單蝕錢，哦，咁我咪9成勝率咯？有幾錯啊？有幾錯？因為就冇咗呢個 limit 啊。有冇呢個叫 n tends to infinity 啊？n tends to 你只係得10啫喎。又或者我都話啦，以前我亦都講過，有條友生咗10個仔，跟住就話自己我生仔 probability 等於1，亦都係錯嘅。因為點解真實嘅 probability 講明係 n tends to infinity？你生咗10個仔，10個都係仔，呢個係一個難度高嘅一樣嘢，但係唔等於你個 probability of 生仔等於1。OK，除非你生咗1000個仔、1萬個仔之後，我哋數翻出嚟，你呢個 probability 先至係真正嘅 probability。所以呢個唔係一個真實嘅 probability，所以大家諗嘅或者應用嘅 probability 根本就已經錯晒。講嘅人、銷售嘅人去理解 probability 有錯，理解即係接受呢啲信息嘅人去理解 probability 又錯晒。即係大家講嘅都兩樣嘢都唔係真實嘅嘢嚟嘅。咁你諗下呢樣嘢有幾錯？希望大家明白咩叫真正嘅 probability 呢個 from 呢一個 slide 啦。OK，繼續再落去咯。同埋呢啲咁樣嘅嘢咧，我一定要講。其實 probability 喺數學嘅運用裏邊咧，係從來冇 prediction 嘅，從來冇預知嘅能力。繼續講落去咧就係、是，如果有樣嘢係80% 準確，probability 係80% 嘅，從來都冇等於之後下一次發生就係80% probability 嗰樣嘢㗎。
呢個嘢先係最重要，係需要理解。即係等於80%會落雨嘅話，係咪等於下晝一定會落雨咧？唔一定嘅。OK，而真實所謂嘅 probability 其實係 based on 好多嘅 trial 之後，即係好多次之後去數翻出嚟，將佢表達出嚟，而從來都唔會有一個預知下一次係會點樣嘅。於是高嘅一個 probability，從來唔等於一個 certainty 出現。就算你一樣嘢係99.99出嚟，下一個雖然都好大機會，真係99.99，真係好大機會係會出現嗰一樣嘢，但係你都會有機會出現啲嚇，出現一啲你唔會預知，即係唔係一個高 probability 出現嘅，即係等於最簡單啦，六合彩彩票啲人都識計啦，係嘛？即係咩？我唔知六合彩而家幾多個 number，真係唔知。50個啊，咁即係跟住就係唔知點計，即係50C6啊，類似咁樣啦，咁樣計啦，用 binomial，即係總之呢啲咁樣計咗好多之後，哇唔知好多分之一嘅機會，即係等於冇啦，冇機會啦。但係其實中呢個嘅六合彩，雖然咁 tends to 零嘅機會率，但係都會有人會中獎啊嘛。呢個係一個 flip，即係一個 reciprocal 啫。即係高嘅 probability 係唔等於你下一次就一定係呢一個高 probability 噶嘛。低 probability 落去好似接近零啦，六合彩彩票咁樣啦，亦都唔等於係唔會中噶嘛。如果唔係個個都唔會買啦，但係點解個個都會好多人都會買就係搏呢一個中獎呢個機會啊？其實一樣嘅 reciprocal 兩樣嘢嚟嘅啫。可能冇人指出呢一樣嘢啦，咁所以成日就停留於諗緊一個高勝率啊，因為我諗住高勝率就等於肯定啊，呢個係好錯嘅，根本就冇關係嘅嘢。繼續講落去，點樣為之冇關係？因為好多人仍然，就算我講完之後，佢都覺得佢個腦裏邊仍然都覺得唔係啊！你講嘅可能好似覺得係，可能覺得我係語言惑眾添。因為點解根深蒂固？我諗裏邊、心裏邊，喺潛意識裏邊咁樣係啱嘅喎。你同我講呢啲我唔啱聽嘅，就已經覺得係語言惑眾啦。呢樣嘢先至係好奇怪。好，呢個簡單啲講，好多人講嘅90% 勝率啦。OK。90% 勝率啲人成日都覺得咧，因為好多即係呢啲其實真係老吹嘅，純粹老吹。第一個90% 人哋講俾你聽，你就信嘅咩？人哋用幾多個數據嚟講俾你聽90% 勝率啊？就算真係你信咗，你用嘅時候係咪你嗰刻就即刻賺先？都唔賺嘅時候，佢哋肯定有其他嘢吹㗎。哦，你又唔喺我呢個位買，哦，你又唔喺呢個位度放，哦，又唔係乜嘢，又或者呢樣嘢係一個今時今刻呢個時候又唔係嗰個時刻，咁於是我梗係有唔同啦，等等咁嘅嘢，呢啲真係純粹老吹嘅。所以所謂90%勝率係咪等於下一鋪一定會賺呢？呢個好多人成日都，我覺得係迷思嚟嘅，大眾嘅迷思。90% 勝率從來冇等於下一單 trade 係一定會賺嘅。我成日都講過啦，究竟你會唔會因為一個90% claim 得一個90% 勝率嘅一個系統，你就會借盡晒，我一鋪過搞掂，以後唔會再玩股票，唔會再買，你唔會咁做嘅，冇人會咁做嘅。就算有人同你講話呢單 trade 一定 sure win 嘅，你都唔會咁做，佢哋冇咁蠢啊嘛。呢個繼續講落去呢個迷思呢一樣嘢，繼續再落去用數學嚟踢爆呢一樣嘢。
假設90% 勝率，你話嘅90% 勝率，連續10次會贏嘅機會係幾多？嗱，呢個數學係我相信係小學生或者初中會涉獵到嘅嘢嚟嘅，即係打個六啊，你打10次6嘅機會係幾多？好簡單啦，因為呢樣嘢係 mutually exclusive 噶嘛，mutually exclusive 嘅話，將佢全部乘埋去就係啦，即係於是0.9乘0.9乘0.9乘0.910次，OK，結果變咗咩啊？0.3486。嗱，首先又要講啦，好多人唔識咩叫叫叫 probability，probability 永遠係由0至1啦，零就等於完全冇可能啦，一就係 totally certain 一定會出現嘅嘢啊。90% 勝率嘅嘢，假設你90% 勝率嘅，連啱10次嘅機會都只係得咗30%。用數學咁簡單嘅一啲小學生嘅數學去理解呢一樣嘢。OK，假設唔係啦，唔好連續10次，連續8次都係俾你賺嘅，都只係0.43，仲少一半喎。咁你呢個係咩意思嚟㗎？嚇？而大部分人諗嘅嘢咧，always 我90% 勝率，90% 勝率，於是咧我90% 勝率，即係話我成日都會贏嘅。但係我呢度講俾你聽。你贏八次，連續贏八次機會係少過一半啊！呢個係真實嘅數學嚟㗎，呢個小學生數學都教過嘅嘢嚟嘅，冇人 demonstrate 呢樣嘢俾你睇啦啩。而大部分人諗嘅就係90%勝率咧，於是我永遠都係贏錢，於是點解唔係90% 嘅？應該90% 嘅喎。呢個就係一個真係一個 wake up call，想講俾你聽一樣嘢，好重要。就算 even 你有90% 勝率，係唔會 guarantee 你永遠每一次都會贏。呢個係一個好重要，亦都你一定要解構呢一樣嘢。我一陣講係點樣，要睇落去，又睇落去點樣。所以大部分嘅人成日諗一樣嘢就係咩啊？你睇下，哇！呢個人好準啊！90% 啱嘅都咁準，都唔會連續8次都準嘅，都唔會，因為少一半。咁你又知道喺 probability 嘅世界裏邊，同你哋心目中諗嘅90% 勝率喎，仲唔係90%9成啱嘅嘢，應該係90%永遠都90% 啦。唔係喎，你連續8次啱機會，原來少過一半喎。咁即係乜嘢啊？你 anytime 就算你90% 勝率，你有輸嘅出現，時常會發生。仲要再講，我之前講過啊，如果一啲資深會員咧，唔知道我成日都講香港股票勝率其實得4成嘅，所以你諗下，如果得4成嘅話，你連贏3鋪嘅機會，你睇下0.064，6%係非常之少可會連贏3鋪嘅。就算你幾勁嘅一個 trader，幾勁嘅一個投資者，因為大部分人成日都喺度諗緊一啲，even 我啦，even 我係有時會諗一啲好好，因為最初唔係好識嘅時候，去諗埋晒一啲好多好幻想幻覺嘅嘢，但係其實唔係真實嘅嘢，即係想講呢個最重要係想講一樣嘢，就算一個咁簡單嘅一樣嘢，連勝3次嘅機會係好少可嘅，咁即係話輸你有 losing trade 有幾正常啊？大部分人喺出邊 sell 嘅，佢梗係唔講呢啲啦，佢一定唔講呢啲噶，因為佢哋一嚟唔知呢啲啦，又唔識數學，又講唔到呢啲統計嘅嘢，佢 always claim that claim 有幾勁，有幾犀利。我如果見到咁樣就會咁，就會買啦，買完之後就直上，搞掂。只係睇咗一個好美好嘅一個
現象，呢啲全部我想講 sales pitch 嚟㗎。喺我哋呢度真係學投資嘅世界，我 always 成日都講，所以好多唔識嘅人成日都問你成日講你賺嗰啲錢啊，賺嗰啲賺到啲 trade，咁輸嗰啲咧，我呢度話俾你聽，所以我成日都講啦，輸嘅 trade 恒河沙數啊，多不勝數。我想講，我從來唔會隱瞞話吓冇輸喎，我已經講俾你聽，就算一個所謂90成勝率嘅，有成日贏咩吓？如果你話得個4成嘅勝率，連贏3鋪嘅機會接近零咁滯啦，咁你知道你個 losing trade all over the place 啊，真係明唔明啊？所以你所講嘅咩啊股神啊乜嘢啊，個個都會面對 losing trade 嘅。由今日開始，你望下你識嘅財演或者乜嘢，有冇成日褒自己啊？褒獎自己嗱，我又贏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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數學嘅世界就已經 prove that 呢啲係 BS 嚟㗎啦，係咪冇人講咧？有，所以有幾勁幾勁幾勁，你一定會牽涉到好多嘅 loss 出現，呢個先至係真正嘅事實。OK，嗱，跳一跳開少少啦，一陣再講落去，再講落去呢個叫 probability 點樣去引申落去我哋講嗰個叫，所以點解我成日都講 management 呢一樣嘢係最重要嘅，而唔係哇我估到呢隻又啱啦，我又博中咗呢隻啱啦，其實呢啲又係 BS 嘅，亦都唔需要去計你嘅勝率係幾多，我嘅勝率幾多，佢嘅勝率幾多，因為勝率根本就唔重要。OK，但係 anyway 跳落去呢個先，點解會講呢個叫 two-port distribution 或者三-port distribution 嘅？突然之間呢一樣嘢，呢樣係一個牽涉一個深少少嘅 topic 㗎啦。